想嚟呢個帕蘭九呢一個 job fair 咧，咁咧就喺呢一個 MRT 帕蘭郊 X 爽2號出口呢度出啊！而家就跟住我嚟行呢條路啦，點樣啊？嗱，咁我哋喺度出咗嚟之後咧，行呢度，行入商場裏邊。喂，你去到呢個門口入就得㗎啦。喂，咁你見到呢個手錶茶咧，手錶茶呢度側跟嗰個門口咧，超級快就一直出去就係啦。สวัสดีค่ะฉันชื่อดูดี้ค่ะไทยกับ人妻 Judy สวัสดีครับ我係阿達衰仔。我哋今日咧就嚟到呢一個緊魚嘅 job fair 啦，呢度帕蘭九呢個 job fair 咧整翻少少嘅啫都係，咁但係咧基於因為下個月咧我都知道有好多媽咪啊帶啲小朋友啊或者老人家一齊出行嘅，因為新馬啊嘛，即係基於每個人嘅需要唔同咧，我都嚟 update 一下啦，係咪啊？係。我哋而家入去睇下，得啦，你而家行入去啦。成日都講 job fair 喎。得啦，你係啊，你又梗係悶啦。我已經悶啦。好悶，佢話驚好悶。你悶啊，人哋唔會悶啊嘛，你又梗係悶啦，你日日嚟行都得添。嗱，呢一檔咧食 seafood 啦，啲 souvenir 店賣酒，อันนี้ยังก็มีอะไรก็有呢啲嚇。火山排骨店，有 roadie 嘅店。喂，你唔好喺度行行企企食翻兩味啊！喺度，俾啲心機。哇！咁行好啲好多人啊！睇下有咩？嗱，喂，呢度有班蘭蛋糕仔，但係188嚿啊，真係貴咗啲嘅，我都覺得係。哦，炸豆腐。喂，你俾啲心機。哇！哇！仲有啲咩？呢個咩啊？冇見過啊呢啲。嚇！你個死人樣，好假啊！你個樣。好。嗱，賣嘢嘅商鋪都仲有少少嘅，可能而家阿爹問緊佢幾時收啦呢度，都唔知做到幾時啦，係。佢話呢個蚊應該搞掂啦。我做到呢一個蚊啫，其實。係啊。即係6月啊？係啊，6月。咁你哋喂真係唔使嚟啊！我哋而家拍多少少。係啊，係引起你哋知啊嘛。即係知道咯，要係。喂，你頭先醒目啊，問咗啦，係咪啊？係啦，喂，頭先咧佢就問咗後邊檔嗰個阿姐咧，佢就話其實6月咧已經係完結㗎啦，完晒租約㗎啦，呢個正式執笠㗎啦，呢一邊嗰個 job fair。執咗。係啊，呢個緊魚嘅 job fair 係正式執笠，所以咧你哋7月嚟嘅人咧就千祈唔好再嚟啦。係啊。係啊，爹有啲嘢要講喎。係啊，冇俾個的士話呢個你叫個 job fair 佢俾你落呢度啊嘛。哦，即係揾鬼佢哋笨，就叫咗佢哋嚟呢一度。多啲個 meter 係咁呢啲就。哦，跟住之後攞咗你嚟呢度之後咧，哎呀唔係呢一度啊，已經執咗啦，跟住仲車翻你再去遠翻少少嗰個，想你搭多啲時間係咪啊？哦，我明。係喎，喂你。阿爹提醒你哋真係要小心喎，費事咧你哋即係可能叫 Grab 啊嗰啲咧，你就唔好 search 錯嗰個 job fair 咯。唔係佢哋叫 Grab 嗰陣時都係 search，唔係可以唔好 search 呢個 job fair 㗎。係啊，係咯。job fair 啦，出下咯，咪係啲柏林膠。咁如果你搭 MRT 都唔會話錯啦，因為你搭 MRT 個站都唔同嘅，係再 next station 先係嗰個 job fair 啫嘛。係 Thailand Cultural Centre 啊嘛，係啦，咪係柏林膠。係啦，嗱你其實你睇咧，好多商鋪都走晒咯，係啊，全部人都準備走，都費事嚟添啊！即係可能覺得，唉，遊客又冇乜點又剩咁嘥時間咁樣咯。即係緊魚都有少少咯，仲食店嗰啲剩。即係你仍然都見到有啲人食嘢咧，其實都係嗰啲大陸團。一車一車咁樣，咁佢哋咪喺度食咁樣咯，叫佢哋。黑
多全部都係抗戰嚟嘅呢度。係啊，呢個係啊，全部都係大陸團嚟嘅，係啊呢度真係。 tour 啊嘛。係啊。咩啊？快啲走啦，係咪啊？係啊，俾噏你嗰邊咧。係咯係咯。阿爹又驚落雨啊，大佬。嗱喂，呢個我哋真係快閃一陣咧，因為跟住佢真係已經冇希望啦，已經真係會走啦，係咪啊？記得咧，你下個月7月嚟咧，就真係唔好再嚟啦。係。不過其實如果你係6月嚟，或者都有其他嘅夜市，都未必需要嚟到呢一個僅餘嘅 job fair 仔咁樣咯。好，我哋去嗰邊 job fair 而家好。我相信如果大家嚟呢一個叫做新嘅 job fair 咧 ，Thailand Culture Central 站呢一個 job fair 都勁塞車嘅，你睇下。所以如果大家咧即係少人嘅1-2個人咁樣咧，你真係搭 MRT 咯，或者你真係扶老攜幼嘅就的士咯，或者如果大家頸靚精神嘅就扶老攜幼都搭 MRT 都穩陣啲，頂多你走嗰陣時搭的士啫，早少少嚟。係啦，咁都講多次啦。咁呢一個叫做新嘅 job fair 咧，係好叻啊！入線就係喺呢一個 Thailand Culture Central 站嘅4號出口。4號出口啊，大家記得，就係呢一個出口。跟住你一路行，經過晒呢度，行冇幾耐就係 job fair。好啦，好快見到 job fair。出邊仲有啲小食攤檔添，隔離就有 Big C Ratchet 啦。咁而家阿爹就去泊車先，因為咧。頭先見佢有閃電啊！嗱，你睇係咪閃電又驚佢落雨啊？所以就叫我嚟拍咗一拍先。嗱，咁好多人咧可能好清楚明白知道點樣嚟咧，即係表示你係成日嚟泰國嘅，真係。但係亦都咧係其實好多人咧唔係成日嚟泰國咧，都想了解一下嘅。嗱，頭先咧我就喺嗰邊 MRT 行咗過嚟之後咧，就係 job fair 噶啦。我諗係行1分鐘到就到噶啦。上到嚟，咁另外 job fair 隔離咧，其實係一間大嘅Big C嚟嘅。咁如果即係萬一真係譬如老人家小朋友覺得好熱或者想唞一唞嘅，可以入去就有冷氣啦，同埋有一個大嘅 food court 咧，可以俾你唞一唞。就算你唔食嘢或者可能都坐下咁樣都 OK 嘅。嗱，大家見到呢個咁超嘅地方飲酒咧，你就如果喺呢一度買啤酒之後咧，就可以嚟呢一度坐嘅，或者你可以買啲嘢食都得嘅。頭先我問過呢度嘅職員，喂，如果中意古董車都可以值得嚟影一影啦。今晚都唔少人，今晚星期4，其實即係始終可能佢真係近 MRT 嘅關係，同埋始終佢係比大嗰個夜市更加近市中心嘅，其實係。嗱，商鋪咧仍然其實都仲係好 full 嘅呢一度，咁始終唔係好似嗰邊咁啊嘛，即係將會執笠。咁呢一邊咧，其實係已經係 full 晒噶啦。喂，突然間閃出嚟呢條友仔，但係你哋中意食嘢都有少少食啦，呢啲都 OK 嘅。喂，其實都 OK 啊，而家嗬，真係都算係多人翻咯，同埋多店鋪咯，都係。好，咁大家就睇下辣一辣，睇下有啲咩食啦，自己。意粉檔啦，燒魷魚 ，Rodi 啦。嗱，都係果汁檔係多嘅，有雞肉麵啦。嗱，呢個軟雪糕啦，仍然喺度。芒果糯米飯，又係呢個大魷魚丸子。嗱，超大個魷魚啊！佢係，呀跌咗出嚟啊，游咗出嚟啊 ！Hello， 你想食咩？喂，呢度都有呢一個喎。呢個有係一樣喎。係喎。有 Pad Thai，最多人嘅依個餸噶啦。係啊，食嘢啊嘛呢度。阿麗啊，
哇！依個好多人啊，點坐啫？好多啦，呢團嚟㗎嘛，係啊，好多團嚟嘅，其實都係。一睇而家頭暈啦。唔係咁，你預咗呢一度係 for tour 㗎啦，真係係啊，一團一團咁樣車過嚟㗎啦。嗱，呢個麻辣燒烤，嗱呢個炸蟲嘅係啦。喺度繼續係有呢個美祿飲品啦，同埋有沙冰嘅，都有當班蘭糕仔喎，哇！但係啲色咁勁嘅，啊！嗱，頭先我喺門口行過嚟，一直好多檔小食啊嗰啲咧，行到嚟呢一度嘅盡頭啦。咦，入邊都仲有喎，而家。呢個有新嗰個開啊嘛。係咯，都有新檔喎，開翻多啲喎，同埋乾淨翻喎，係喎。之前佢裏邊咧仲係好多垃圾啊咁樣噶嘛，係係係。搭到入嚟咧，就有一度又係飲酒啊喺個檔嘅。咦，嚟到呢一個位置有一間新嘅 Stick Cam Cafe，即係好似 camping 咁喎，又唔算貴咯，啲嘢幾好喎，嗬。係啊，普通嗰個價錢100幾咁樣。咦，又有意粉剩，喂幾吸引喎都。我數試下啲啊。係啊。唔錯，幾好啊！我覺得呢一間。咦，都幾多嘢食喎，有意粉啊、扒類咁樣咯。咦，係有啲 feel 喎呢間嘢 ，camping cafe 咁。另外呢間 camping 嘢咧，仲賣埋麥跑雪糕喎，賣埋椰子雪糕添。價錢合理啊呢間。啱啱就係佢咧，見到佢有個椰青水倒咗出嚟，真材實料喎都係。呢邊係新開咗咧，係多咗幾多嘢食嘅。你燒魷魚都有，新鮮燒魷魚。開咗呢度之後咧，真係個 feel 係唔錯喎，熱鬧啲咯，熱鬧翻嗰個感覺係幾好。有呢個椰子餅同埋卡龍餅。唔係真係講真，我覺得係好過我哋先幾個月嚟嗰陣時。我哋4個月前嚟過嘅，其實嗰陣時仲未係咁旺咁多人咧，同埋啲鋪係好nhẹ好靜局咁樣嘅。但係我哋今次4個月嚟之後咧，係個感覺完全都係唔同晒，覺得係都有翻啲信心嘅 ，OK 嘅，我覺得係。好多嘢開。係啊，係啊，頭先我哋一路行呢一邊咧就勁多嘢食啦，跟住咧嚟呢一邊咧就係賣嘢嘅，全部都係啲雜貨嘢嚟嘅。我因為都帶大家睇下啦，不如有10個嗰個爛嘅時爛嘅柴根勁橙。哦，阿爹即係話好多間鋪，但係全部都係賣醬褲係嘛？OK 啦，又真係多得滯。喂，你講得啱，要好似好多鋪，但係全部都賣醬褲嘅。係開鋪10個，4個鋪㗎係個橙㗎啦。佢意思話10間鋪4、5間鋪都係賣醬褲，嗰邊又係，嗰邊又係醬褲。但係有啲鋪咧，我覺得好似係一樣咁嘅，即係譬如喺嗰邊頭先喺門口嗰邊咧，跟住入嚟呢一邊都仲有一間係一樣咯。係。譬如炸大魷魚啊！我行到嚟呢邊開始咧，就係火山排骨啦，又係即係啲餐廳坐低食嘅店咯。點解好坐啦呢啲？哇，差唔多落，唔係啊，佢係咁行雷閃電，頭先見到。會有落啦，有落少少啦。少少咯。好多人食飯啦，都火山排骨。一真定假問先？真唔係假嘅，唔好推冧鬼咗佢啊！真㗎。有搣都唔食嘅，食骨啊嚟。有肉都唔食，食骨喎，衰仔話。咁
其實我又覺得 job fair 又唔係比想象中咁靜咯，夜市嚇，未到時候啫，可能。都話都多翻遊客啊！ Pamphlet, tops you can put whatever you want. Huh? 喂，其實我照咁睇咧，佢啲商鋪都冇乜點話搬走成咯，全部都 full 晒嘅。其實嗬，係啊，即係冇乜點樣轉手係轉其他咯。其實係，即係同你可能之前係嚟過 job fair 行嗰啲嘢，到而家一樣都係嗰啲嘢咯。其實係冇話點樣執笠啊，成咁樣。咦係喎，呢個冬蔭豬肉麵好似我哋之前都有食過喎，係啊。嗱，咁呢間都坐得算舒服嘅，我哋之前食過都 OK 嘅呢間。喂，呢間 pizza 仲喺度喎，突然想食 pizza 呢度都仲有機會嘅。哇！呢個一個夜市有3間喎。係啊，頭先呢邊未行過。Roadie 有2間，呢個第2間。烤串燒，喂！但係咧呢度唔會有10蚊嘅串燒咯。冇啦。如果10蚊嘅串燒喺嗰邊嗰個大夜市就會多啲咯。嗰個叫咩夜市我唔記得。ตลาดนัดเรียบด่วนแดน 好乸難讀啊，算把咯，我都係。แล้ว嗰邊就 cheap 啲。平民價啲咯，始終都係唔同啊。แต่ว่า你哋錢冇所謂㗎，係呢啲㗎一樣。錢冇所謂，有邊個想使多啲錢㗎？有所謂啊！你想嘥時間，我嘥錢啦。都唔係睇下你自己咯，即係呢度係方便同埋會靚啲咯。呢度其實係呢個 job fair 方便都搞掂㗎嘛。係啦，遊客區啲咯，覺得呢個夜市最近嗰個 Big C 呢啲啊，係啦，買嘢翻搞掂。係啦，即係佢意思話啊，如果你去完呢一個 job fair 咧，去埋 Big C 掃埋貨一程咁翻酒店啊，搞掂咯嗬。我都話其實裏邊賣嘢嗰啲咧，真係大同小異㗎。咁你大家自己嚟探索下啦。其實即係都叫做係有啲嘢行嘅，但係睇下自己啱唔啱你自己嘅啫，個價錢啊上嗰啲嘢。不過你講，如果而家零售上咧係真係靜啲㗎啦，嗬！啲人情願食嘢都唔買嘢嘅，睇少少啦，但係大家。係啊，個個都嗌晒救命啦！零售係咯，都係行翻嚟食嘢呢度啦。全個夜市有3間 Roadie 喎，原來第3間。哇！但係呢個真係超多油啊！呢一個。哇！呢個至誇張，第一次見到咁多油。喂，大家最緊要個廁所啊！嚟到呢度呢個 G Building 啦，咁樣啦。係啊。喺呢一度啊。最落啊。呢一度落去就係 toilet 啦 ，restroom 啊嘛。其實佢就有部 lift 嘅，但係就唔知用到未嘅嚇。等我試下，未得，未開嘅仲。咁點去咧？又話 for disabled。呢度唔得啊！真係嗱，好，我今次行晒呢一個 job fair 啦，就真係再 update 一次啦。嗱，咁其實距離我上次嘅 update 咧，其實只係4個月，但係4個月咧都真係有啲改變，係啦。即係喺度最後講多一次，嗰邊咧就至到6月尾咧就已經係全部執笠㗎啦。嗰邊頭先問咗阿姐之後，就再講一次，就大家如果7月嚟咧。就真係唔好再去嗰個啦，就算唔係7月咧，我都覺得冇乜希望喎，真係唔好去。好坦白講，唔好去嗰個直情係嘛？係。即係如果真係要嚟咧，就嚟呢一個咯，job fair。係。近近地或者扶老攜幼嘅，我覺得呢個比較都適合嘅嚇，即係感受下咯，俾啲小朋友或者感受下啊，究竟夜市係咩嚟㗎咁樣。係。好，喂，下次見。希望大家中意呢個คลิปกดไลค์กดแชร์กด Subscribe เป็นกำลังใจให้我哋ด้วยนะครับ
กำลังใจ係鼓勵，鼓勵係กำลังใจ。好啦，下次再見，拜拜，สวัสดีครับ。สวัสดีค่ะ。至嗰度咧，我都驚有時小朋友有啲嘢唔啱食咧，咁呢度咧有間mini Big C 嘅，一嚟到呢度，咁可以買啲水啊、果汁啊，或者一啲麵包類啊。可能有時小朋友中意食麵包咧，即係驚佢哋唔啱食，咁呢度都有啲機會啊，仲。嗱，或者可以帶佢哋嚟食呢一個船麵啦，隔離咧就有 Eat and 啱國民扒房，我都有介紹過，你可以睇翻呢一條片嘅，就同 Central World 嗰間係完全一樣嘅。